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今期主持人聰仔。今日咧，我哋嚟到咗呢個十里銀灘3期嘅海悅灣，帶大家睇套咧總價228000嘅兩房單位嚇，東南朝向，中樓層15樓嘅一個樓層嚇。然之後家私家電都非常之齊全啊，冧包就可以入住。可以睇到樓下園林非常之靚仔。我哋樓棟就喺後面，一出嚟咧就係咁靚嘅花園嚇，前面仲有個兒童公園嚇，好似我哋成日買餸，酒吧街、商業街、交通中心返香港嘅車啊，全部行路5分鐘啊，行路5分鐘就可以全部到達啦。咁呢套單位咧事不宜遲，先上去睇下先，走。Hello， 咁而家咧已經入咗呢套單位嘅內容呢度，再同鏡頭前面朋友講翻多啲。呢套單位大概情況，現時嚟講總價228000， 69個平方嘅兩房一衛嚇，然之後家私家電咧都係唔帶走，送俾新業主嘅嚇。咁而家嚟講嘅話，從入戶呢度同大家重新介紹嚟，從電梯口呢度介紹下，3部電梯嚇，就係呢個位置，三梯8戶嚇，然之後呢個就係我哋通往走廊啦嚇。然之後呢個單位就係我今日有睇嘅單位，然之後可以睇到咧呢個原始嘅門就係發展商交樓嗰時嘅原始門嚟嘅。等業主換翻一個密碼嘅刷卡嘅呢種電子鎖，但係而家嚟講嘅話好耐冇用，應該用唔到噶。我應該睇佢都發霉噶。然之後咧就係一門右手邊業主買咗一個鞋櫃有啲咧邋遢講實話。好邋遢啊！可以影下呢個櫃嚟講，講實後期可以唔要啦嚇。然之後呢個咧就係4人位嘅餐台，全部都實木嘅。呢個應該係可以打開嚟嘅，但係我唔知點打下。反正睇嘅話就可以打開嚟嘅呢種，好似麻雀台咁樣嘅，可以打開嚟嘅。呢上面咧做翻個吊燈，然之後咧。呢啲實木嘅座列，然之後同呢個電視櫃嚇，然之後呢個咩牌子啊？我唔識啦嚇。65寸大電視，然後帶埋呢個空調，就係唔知咩牌子啊？AUX 唔知咩牌子嚟嘅。然之後咧，呢個 sofa 咧睇起嚟都麻麻地嚇，不過可以用下呢個 sofa 嚇。然後上面咧帶埋呢個帶燈嘅風扇嚟嘅嚇。但係咧而家嚟講唔使開風扇，嘣，太扯風啦，唔好意思嚇，呢個門俾嗰個風吹入嚟嚇，因為好扯風啊！而家打開門嚟講嘅話，好扯風都唔使開呢個風扇啦嚇。然之後咧再過嚟再單呢個羅馬鋼嘅呢個遮光嘅窗簾啊，呢個應該透光啊遮光啊。應該算係透光吧。然之後冇做紗窗嘅呢個門嚇，然之後出面咧做咗一支150蚊嘅晾衣杆。然後上面嚟講嘅話，有一啲甩皮嚇，非常之細，就呢個角落位置，唔認真睇都睇唔到嚇。但係冇漏水呢個情況嚇。然之後業主咧擺咗啲花花草草，應該好耐冇嚟住啦。而家冇打理，已經生咗銹噶啦嚇，假花嚟嘅。然之後呢個朝向俾大家睇下。朝向嘅話，朝東南嘅嚇，東南朝向嚇，東南朝向。下面再睇我哋嘅園景咯。呢個下午嚟講嘅話，佢係唔會曬嘅，只要早上咧有日頭可能會曬啲，但下午都唔會嘅。然之後地板、牆面同呢個成個大廳嚟講嘅話，牆面呢啲都算係非常之乾淨啦嚇，冇呢啲甩皮漏水嘅情況。地板都係非常之乾淨嚇。但係咧入戶呢度咧，呢個牆面就有啲污糟啦嚇，啲下面就有啲污糟啦，呢啲痕跡嚇。問題咩話好大嚇？呢個應該反感仲係咩啊？好細，唔認真睇都睇唔到一啲。然之後呢個房間，哇！你睇下，成個房間嘅呢個地板都翹起嚟咯喎，上面帶個空調，然之後實木嘅衣櫃、實木嘅床。講實話，呢套房真係買過嚟，你要花幾千蚊同呢個房間呢個地板全部換晒全新嘅就 OK 噶啦。然之後主卧咧，哇都係咁樣喎，都係咁樣。
全部都翹翻起嚟，實木嘅床啦，然之後衣櫃啦，同呢個空調啦嚇，全件嘅落地窗啊，呢啲都係有嘅。然之後咧，再過去咧睇下我哋嘅呢個廁所，廁所咧三期你睇下就係話冇乾濕分離啦嚇，後期可以自己改裝咯。然之後呢個廚房咧三開門邊廂下，睇下咯。有啲咧好邋遢啊！呢個冰箱好污糟啊！然之後呢個抽油煙機咧都非常之多油煙。呢個房就係話平，真係好平，但係買翻嚟咧自己搞。單簽盤，然之後生活陽台熱水係呢啲全部都有啊！可以影下嚇，哇水壓肥肥聲。然之後咧慢和嘅熱水器啊，然之後帶埋呢個每啲嘅洗嘅，不過睇起嚟真係非常之污糟嚇。咁呢個房嚟講話做翻個總結咯成間屋嘅電掣嘅總掣。呢個房講優點嚟講嘅話，價錢真係好平，總價228000，有高樓層，中間樓層嚇，唔係14樓嚇。完之後咧，中間樓層東南朝向，朝向要靚，然之後價錢要平。然之後又有呢啲實木嘅家私但係呢啲再算優點啦嚇，仲有一個就三期可以灣去到下面嘅街市啊，食飯啊，食糖水啊，按摩搭骨唱歌飲酒咩都方便嚇，包括我哋翻香港深圳流巴車站點非常之近啦嚇，都算係優點。但係缺點嚟講，我覺得都幾多嘅喎。缺點嚟講嘅話，雖然話好多家私家電，但係有好多都係用唔得嘅啦嚇。好似咩房間嗰啲床墊啊、床啊、衣櫃啊，講實話已經好污糟、好邋遢嘅啦。好似嗰個抽油煙機啊、冰箱啊，話係話有，但係咧講實話俾我用，我可能都唔用啊嚇。後期就係話自己買翻全新嘅咯大概缺點就係咁多啦嚇。仲有牆面有一啲污糟嚇然之後。呢個單位咧，如果感興趣嚟講嘅話，想中意呢個價錢，想檢樓嘅話，買呢個價錢嘅話，可以掃描上我嘅碼同阿聰仔攞翻呢套單位嘅更多詳細資料。如果對呢個單位感興趣咧，都可以約翻聰仔。你話幾個人，咩時間，咩口岸，等我過嚟接你哋。咁我哋雙方約段時間，我就去深圳請你哋過嚟睇樓啦。咁睇樓期間咧，係唔會同你哋收任何嘅費用嘅，咩睇樓費、車費呢啲全部都唔會有嘅嚇。咁聰仔都唔單止代理呢套二手樓，成個十里咧，聰仔咧公司都有幾百套房源㗎。只要咧你同你嘅需求咧話俾我知我再批評翻更到啱你嘅房源啦。咁如果視頻睇到呢度仲未點訂閱嘅粉絲朋友們咧，麻煩你哋喐發財嘅手指幫阿聰仔咧點翻個免費嘅訂閱。咁呢期嚟講，大概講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